漆黑也不覺漫長，共冷聲和唱，忘記了挫折中所有的喪臭，這面容有見可樂。若我咁失意，都捉緊我心裏盼望，向遠方高飛去，能再次看見應找那些方向，往事全流逝前方。我講想昨天不必再偷看。聽完今晚你哋嘅仔參加咗今晚嘅晚會。係啊，佢同你哋千金係同樣學校嘅，佢叫灰文 Louis。玲玲，你唔夾嘢食？冇胃口。阿仔叫溫個 Auntie。喂，抬頭望下你旁邊係邊個 Louis 係你啊？阿仔，原來你識對方嘅。玲玲，呢啲地方唔適合我哋，我帶玲玲去玩，我會帶佢翻屋企。多1個鐘就聖誕節啦，有咩嘢願望？我唔想再追求願望，一個都唔會實現。玲玲，佢轉學係因為家庭原因，佢因為家長原因，你冇怪佢，佢因為唔想你傷心，以暴逼迫同你絕交，為佢去做法男朋友都講唔咗啲。做咩笑成咁？我塊面有問題。你喺學校咁清秀，仲比我細1年，但你戴呢副眼鏡好似老咗幾十倍。你真係好衰，我好心安慰你，你竟然笑我。哇，煙花好靚！要放假啦，打算去邊度旅遊？我同我爹哋媽咪返香港1個星期。不如我同你哋一齊去。你唔驚我媽咪？我驚佢唔會俾你同我哋去。嗰位男仔好清秀，而且高爾夫玩得咁好。佢就係軍民 Louis，佢連網會佢唔係幾友善，但係聽講佢經常聽我哋嘅女出去。有咁嘅事？玲玲終於同邊個一齊埋俾啦？佢都16歲啦。我同明寶嘅性格唔一樣，我唔會同任何人妥協嘅。我中意邊個追求邊個由我決定。你講呢番心係咩意思？如果你唔想俾玲玲知道呢件事，咁你就唔可以阻止我同玲玲拍拖。我中意佢想追求佢。呢個 AW 快餐店都幾精緻，喺個船上面。我哋食完之後帶你去玩船河。乜嘢係船河？遲啲你就知。原來你叫我帶 passport 就係咁嘅意思。你嘅遊艇係你父母嘅？你喺房間休息先，房間裏面都有我幫你買嘅衫同睡衣。我哋遲啲可以去泡水池。Sorry， 我唔知你換咁衫。我換好啦。做咩又睇到咁？睇到好似一位女索傻。冇諗到你嘅身材咁正。玲玲，你今晚好靚。玲玲都過咗1年啦，你可唔可以當我嘅女朋友？我咁嘅樣古古怪怪又唔講多嘢，你中意我啲乜嘢？就係中意你溫柔可愛，咁我就當你應承我當我嘅女朋友啦。玲玲，你想食乜嘢？我要牛肉套餐。你第一次坐飛機？冇，我係第一次坐商務艙，有啲唔慣。唔怪得知，你表情怪怪地。你驚驚地啊？第一次坐咁舊嘅電梯？會唔會隨時困 lift 嘅？傻佬，當然唔會啦。我4至10歲都住過呢度。玲玲，呢位男仔係媽媽，呢位係我男朋友歐陽君文 Louis， 我哋可以住喺呢度嘛？佢可以同我一齊住喺我房間。媽媽你好，我係 Louis 歐陽君文。乜話住喺同一間房間？阿嫲，好心你冇咁老古幫啦，而家都乜嘢年代啦？佢哋只不過10幾歲咋。媽媽，我同玲玲都16歲啦，都要6點啦，不如我哋去食晚餐啦。好啊，我哋去打邊爐。我去廁所先。哇，玲玲，你呢個男邊個問嘅正嘢嚟嘅，睇嚟應該係少嘢嚟嘅，人品又靚仔。係，佢係新加坡歐陽集團嘅仔。唔怪得知你媽咪冇反對你哋。哇，你哋叫咁多嘢食？都係文叫嘅，呢個男仔係得嘅。係佢分人斯斯文文嘅，仲好體貼，好關心我。唔怪得知你個媽咪唔反對你哋㗎。你爹哋話聽日會嚟香港，佢哋知唔知 Louis 都嚟咗啦？我同佢媽咪講咗啦，佢同意我同玲玲一齊嚟香港玩。你呢個 Louis 勢力喎，因為嗰個陳慧嘉乜嘢人都唔中意。我有辦法擺平佢。玲玲啊 ，Louis 冇陪你。Louis 佢沖咁涼，房間冇電視，所以我重嚟睇。Louis 頭先同我講，你之前有暗戀過一位男仔，但佢狠心咁拒絕你。係嘅，媽媽。傻妹冇喊。偉哥，你哋知唔知玲玲同佢男朋友嚟咗香港，而家佢哋住喺咩話？佢仲要重新翻房？發生咩事？玲玲同 Louis 喺香港住咗貓間舊屋，仲住同樣間房間。豈有此理！嗰位 Louis 真係得。而家7點啫，你咁早就醒？ Sorry 啊，吵醒咗你。傻啦你！我哋係嚟旅遊，唔係讀書，唔使咁早起身。再瞓下啦。我煮咗炒米粉同瘦肉粥，你哋食完先出去玩啦。嫲嫲嘅手勢真係好。你呢個男仔真係好叻，開心。係啦，嫲嫲，我好少嚟香港，呢度有咩好行嘅？不如嫲嫲同我哋去行啦。可以叫玲玲去帶你放食齋去山頂睇風景。如果中意爬山，可以獅子山。嫲嫲嘅提議非常之好。沙城地路出發啦！
原來你要我着運動衫就係因為咁。唉，呢啲地方係要早早嚟嘅，好彩太陽冇咁猛，天氣凍冇所謂啦。嫲嫲真係冇講錯，呢度風景真係靚，空氣又清新，成個人都舒服晒。以前細個媽媽同叔叔經常帶我嚟，咁你父母咯？佢哋喺新加坡忙緊工作。唔緊要，將來由我 Louis 歐陽君文來陪你照顧你。你哋咁早返嚟？ Louis 話佢中意食你煮嘅。喂，你做乜嘢？我醒身汗，而且如果突然媽媽定係叔叔開門咁就大禍。唔驚，我鎖咗門啦，唔不如我哋一齊沖涼同做嗰啲嘢。但我哋16歲咋，而且我哋有冇保護措施？我頭先喺711買嘅，而家你放心啦。玲玲，我非常咁中意你。玲玲，會唔會好痛啊？唔痛，你琴晚咁溫柔又體貼呵護我，點會痛？豈有此理！你同我女竟然瞓喺一齊！爹哋，我同 Louis 只不過齋瞓，冇做任何嘢啊！玲玲，你去洗臉，我會同你爸媽傾。人咗咁嘈，發生咩事？佢哋真係清清白白喺房間睡，有問題。媽，頭先我開門有睇到玲玲同 Louis 擁抱一齊。我唔知使唔使打人啊？打到 Louis 都流血啦！歐陽君文，你係咪同我女玩下？當然唔會，玲玲係我初戀，佢都係我將來想娶嘅女人。陳 Auntie，你會唔會管你嘅女太多啦？之前嗰個唔明寶係你故意破壞佢哋，你而家想拆散我同玲玲，絕對冇可能。陳女根 ，Louis 講嘅係唔係真㗎？係又點啊？我絕對唔同意你身為一位媽媽點教導你自己嘅女。拆散就算，你仲俾明寶退貨去另一間學校讀書，你太過分啦！你哋吵緊乜嘢？我爹哋媽咪仲唔肯聽你解釋，你嘴角仲流咁血，我幫你服藥。好啊，我哋去房間，冇理佢哋。傻豬，你喊乜嘢？我只不過嘴角流血，有咪嚴重到住醫院？你亂講啲乜嘢？就算要為玲玲傾家蕩產，為你去死，我都願意。我都話呢個 Louis 分人非常好，你次次都嫌棄玲玲全部係男仔。又點啫？呢個 Louis 係有錢仔嚟嘅，都唔知係咪花花公子。唉，同你講都失氣，你咁唔講道理，懶得理你。不如我哋搬去酒店住啦。你傻咗啦？咁你媽咪仲會更發火？我寧願大大方方住喺你媽媽屋企，光明正大咁俾佢打低我哋。我驚我爹哋媽咪會再打你，我心痛你。我 Louis 喺你身邊，我冇俾任何人欺負你。你嘴角仲痛唔痛啊？都9點啦，都未食早餐，你應該肚餓啦。不如我哋出街食。你媽媽煮得咁好食，點解要出去食？我驚爹哋媽咪又找你回氣，都係我唔好。Sorry， 我同玲玲嫲嫲攞咗藥膏，你叫玲玲幫你搽。唔使，頭先玲玲喺房間幫我服藥啦。係啦，今日我哋一家人出去食啊，我定咗位啦，今晚6點半，呢啲酒店所有嘅酒咧。係啦，你知唔知邊度有得買手信㗎？我想買俾我爸媽。哦，我哋可以去恒香買嘅，嗰間店嘅餅非常出名。唔該，俾我盒老婆餅。靚仔，仲要唔要睇下其他嘢？我哋都有結婚嘅餅可以同你老婆，我哋要結婚啦。好心你冇咁大聲啦，我哋只不過16歲，結乜嘢婚？哎呀，你哋咁登對同咁相愛，不如我哋一讀完高中就結婚。你睇你一下買咁多盒，連店家都誤會咗。當然唔會啦，我哋結咗婚，你依然可以讀大學做工。如果你唔想做工，你可以喺屋企做家庭主婦。其實我想翻嚟香港做翻配音員，呢個係我嘅理想。來啦，媽媽同志，拎爹哋媽咪已經喺房間等候啦。媽咪嚟咗，唔使驚，有我喺呢度。你哋年青人真係好多橋，着情侶裝嚟食晚餐，唔識你哋嘅仲以為你今日結婚完。佢17歲啫。嗱 ，Louis，你千祈考慮清楚先同玲玲結婚啊！玲家溫柔體貼，一結婚講好似媽咪一樣。你到咗學院未啊？你都去咁 Poly 嘅路上？係啊，可惜我哋讀唔同嘅高中，唔可以一齊上學。冇所謂啦，周末我哋就可以見面啦。嗨，我是 Sherry， 你呢？我是陳志玲，你好。你們好，我叫 Hazel。放學有空嗎？一起出去。對不起，今天我男朋友來接我。你咁早就來啦，唔係講星期6先見面。人哋掛住你啦嘛，頭先差一點就唔識路你哋學院。乜中伯冇送你？你話嘅冇醒日麻煩人。再去邊度食嘢？咁就呢靠近舊機場食中心，我哋去嗰度食嘢。好啊，聽講嗰度好多美食。哇，你叫咁多嘢食，點食得晒？你成日喺屋企識咗新朋友係好事，都唔知新加坡都冇乜。不如今晚我去你屋企住一晚。但我聽日下朝有課，你唔使去 Poly。我聽日冇課，我叫中伯送我哋去你學院，然後我哋學院附近游水。讀到430，不如放學之後嗌考弟去搵1零。好主意，係啦，你哋單獨一齊去旅行，想去邊度玩？我好想去日本玩，聽講嗰度有一間 Hello Kitty 樂園。哦，我知 Puro Land 呢間係山 U 樂園。你爹哋媽咪啦？佢哋又出去公幹。哇！你特別買呢套睡衣俾我，你衰啊你！準備我嚟你屋企瞓覺。快啲去沖涼啦，成身汗臭味。是的，放學後我去找他去游泳。你的男朋友載你來，好羨慕你們。
陈小姐，少爷在东海岸等你，他叫我载你去，怕你迷路。謝謝中國，麻煩你啦。帳篷建好咗，你入去換泳衣。唔使啦，我入邊都着住。哇，咁我而家幫你除。衰嘅你，呢度咁多人嘅。好多串燒啊，同埋仲有燒雞翅啊！哇，咁多沙爹同燒雞翅啊！喂，老婆，你老公就喺你身邊，你念咁其他男人？冇，只係突然間想起唔開心嘅事。有我在你身邊，我唔准你想起其他人。知啦，小氣鬼。志玲，這幾天沒有見到你男朋友來接你，他也忙着 Polly 的功課。不過10月末我們已經買了機票去大阪。你們在一起多久了？看來你們非常恩愛。我們17歲就在一起。都叫你冇買商務艙嘅座位，你唔聽。新加坡去日本要7個鐘頭，坐商務艙會舒服啲，而且翻嚟新加坡又可以買多啲嘢。唔係想去 shopping。日本係女人嘅購物天堂，你去咗就知。哇，呢間房間咁浪漫。你唔記得？聽日係我哋一齊嘅2週年。Louis，我有禮物送俾你，都未到，聽日先開。俊明老婆，今日想做乜嘢？行下附近，過海附近食晚餐，早啲翻去酒店休息。啊，睇你一講到 Hello Kitty， 你就笑到連眼都搣埋。唔知啊，仲以前 Hello Kitty 先至係你老公。好心你啦。咁今日你快啲同我泡鴛肉。買保險套又想點啊？17歲嗰年做一次啦。你都話嗰年，都過咗1年冇做啦，而且我哋18歲已經係合法年齡可以發生性關係噶啦。你真係乜嘢道理都要，服老你。哇，行到好攰啊！咁快就攰？你咁雜嘅，嚟，我幫你按摩雙腳，我哋先至去沖涼。點啊？雙腳會唔會舒服啲？好多啦，多謝你 Louis。傻豬，多謝乜嘢？我係你嘅男朋友，應該嘅。玲玲，好想呢一刻時間可以永遠停留住，太浪漫啦！我都想 Louis， 我愛你。Louis， 你做乜嘢？我睇唔到。Louis， 你喺邊啊？你可以除下眼罩啦。你睇喎，原來你變咗 Hello Kitty 公仔。想食乜嘢？我想食三文魚套餐。係啦，聽日我哋去邊度？聽日我租咗車，我哋駕車去淡路島住3晚。呢個套餐又平又好食。咁你食多啲。喂，老婆，你唔食反而俾我食咁多，唔驚我變咗肥仔？變咗肥仔仲好，免得惹上女飛忙。我哋喺街邊行，喺我學院都咁多女仔睇住你。哇，呢度嘅海邊好靚啊！靚啦，係啦，我訂嘅房間係私人溫泉房。我驚你唔慣同其他女仔泡溫泉。多謝你。玲玲，你着和服非常之靚。哇，咁多嘢食嘅。係啊，溫泉套餐都好豐富嘅。仲記唔記得呢一剎那？記得。當年我哋啱啱識對方喺我爸媽嘅公司晚會見到你，嗰時我好唔開心。你安慰我喺 Ritz-Carlton 嘅花園，我哋睇到煙花。你仲記得到咁清晰？好齊你訂咗私人溫泉房間，原來泡溫泉要全裸身，如果同其他人一齊我肯定唔管。我都係第一次泡溫泉，咁你同我一齊泡溫泉就慣。好衰嘅你，人哋都同你做嗰啲嘢幾次啦，仲唔慣？包包我幫你夾。唔細都唔重，全部都係麵包同零食。小心熊出沒，呢度真係有大蟲同其他野獸。我好似聽過我爸媽同我講過，好似真係有咁嘅事。哇，呢個海景好靚。